咁小朋友學習英語最好就梗係放佢響英語嘅環境度學啦。例如你可以送佢劍橋啊、牛津啊、史丹福啊咁。不過家陣發咗達咩？平少少，但係效果一模一樣嘅方法，就係好好咁將小朋友留響屋企。小朋友出嚟學英文。Yes, mother。嗱，運用你嘅想象，原來家居裏邊包圍住我哋嘅全部都係英文。呢個係 A， 呢個呢？ H， 呢個係 B， 咁呢個呢？ O， 呢個 Y， 啊 ，B-O-Y 係 boy 啊。叻仔，大家見到啦，俾孩子一個充滿英文嘅家居，仲使鬼山長水遠去捱薯仔啊！食飯飽肚好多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A